7月9號星期四朝頭早10點10分啊！歡迎翻到嚟萬科投資頻道，睇一睇比特幣嘅4個鐘圖表啦。咁啊，見到咧，琴日孖落咗一個短期嘅支撐位置62,616蚊咧，係 break down 咗啦。咁啊，之後嚟講咧，都係收低翻晒所有嘅平均線啦。咁啊，現時嚟講咧，曾經係嘗試翻呢一個嘅舊底 break down 嘅底部，但係未能夠重上企穩，甚至乎咧係再度收低翻晒所有嘅平均線嘅。咁啊，所以嚟講嘅話咧，4個鐘圖表咧，實在係落翻嚟啦。咁啊，向翻下走嘅情況嘅，咁啊，縱使個動能指標咧喺個低位度可能見到有些許嘅回升嘅跡象啦，咁啊，但係要等到埋個交叉出現，再加上個價格咧能夠重上翻條 EMA21或者舊底一個 breakdown 嘅底部62,616蚊之上企翻穩嘅話咧，我先會再度向上望嘅，否則嚟講嘅話咧，跌勢咧將會係繼續持續啦，咁就會係下望呢一個升勢嘅回調線中路嘅位置至少啦61,200蚊啦，同埋0.618回調線大概60,400蚊嘅位置都係嚟緊4個鐘圖表咧繼續向下跌嘅目標價格嘅。日線圖嘅比特幣嚟講咧，亦都係相當之好明顯咧，咁就係呢一個嘅一直嘅 lower high 啦，咁就係下跌嘅頂部啦，再加上個價格咧，琴日已經係收低翻條 EMA21同埋 EMA9啦，再加上個動能指標亦都喺個高位度咧交叉向緊下走啦，對應呢一個嘅頂部嚟講嘅話咧，係一個持續向緊下跌嘅頂背離嚟嘅。咁啊，現時嚟講咧，好就好在呢個波幅率指標咧叫做係 K 線落緊嚟啦，一旦交叉向下走嘅話咧，將會係一個向下收縮嘅情況嚟嘅，咁啊唔預期係一個好大型嘅 breakdown 啦。咁啊，但係向下望嘅話咧，都好容易望翻落去呢一陣嘅頂底部分界線，大概61,000蚊啦，甚至乎試翻舊底嘅底部大概57,750蚊咧，都係十分之有可能嘅。咁啊，日線圖要重上翻升勢嘅話咧，至少要見到條 EMA21，咁啊62,500蚊齊頭企翻穩收高嘅話咧，我先至會再度向上望嘅。否則嚟講嘅話咧，都會係一直好似現時咁樣啦，收低個所有平均線嘅話咧，將會一直保持下跌嘅風險啦。好啦，睇一睇呢一個嘅美股啦，納斯達克指數嚟講嘅話咧，琴日咧係後下跌嘅，咁啊，但係咧好消息咧就喺條 EMA55，琴日講過啦，咁啊大概28,900點左右嘅位置咧係見到有承托然後彈翻高，亦都係收翻高舊底 breakdown 嘅一個下市機構嘅底部29,160點嘅，咁啊係一個強勢或者叫做見到有承托收翻高嘅表現啦，咁啊但係咪真係一個 reversal 或者叫做重新向上望咧？可以等待埋條 EMA21啦，目前嚟講係29,750點嘅位置，能夠收翻高晒所有平均線企翻穩嘅話咧，先至會開始向上望嘅，否則嚟講嘅話咧，仍然都仲會係 play out 緊呢一個動能向下跌，波幅率指標向下跌，向下收縮緊嘅環境啦，即係話咧短期嚟講咧，仍然係繼續向下橫盤或者係繼續回調嘅。咁啊，一旦收低過條 EMA55 29,000點嘅話咧，將會下試呢一個28,227點啦，同埋26,400點咧，不嬲都係望緊呢兩個嘅目標價格嘅。再度 update 下呢一個嘅 SOX 半導體嘅指數啦，咁就係琴日講過啦，喺條 EMA55咧已經係見到有承托企翻穩少少啦。咁啊，琴日嚟講咧，第二日都係再度咧係見到咧係繼續收高過條 EMA55，不特止咧，亦都係收高過咧舊底一支嘅蠟燭嘅，咁係一個短期嘅底部嘅呈現嚟嘅。咁啊，現時嚟講呢個動能指標亦都喺個低位度差唔多啊，咁啊開始見到有回升嘅跡象啦。一旦見到有交叉，可能仲需要2-3日嘅時間啊嚇，咁就會象徵住一個上升嘅動能啦。咁啊，但係嚟講咧，必須要留意啦，波幅率指標仍然係向上升緊嘅，即係話要繼續向下爆發嘅情況咧，其實都仲係望緊嘅。咁啊，只要個價格仍然係收低個 EMA9、EMA21 咁啊，大概13,100點嘅位置之下嘅話咧，都仲係會保持咧風險向下跌嘅。一旦收低埋條 EMA55 12,155點嘅話咧，更加會下試翻落去舊底呢個底部啦，11,800點啦，同埋呢一個10,860點啦，呢一個係底部搭住0.5嘅回調線啦。再望深少少嘅話咧，就會係10,000點齊頭嘅位置啦。目前嚟講嘅話咧，希望能夠見到個價格持續能夠收高嗰條 EMA55，不斷喺呢個位置可能有下試，但係最尾都企翻穩嘅話咧，將會係第一個好嘅signal咧，係喺個動能指標較低嘅位置，兼且個價格沉底嘅位置咧，咁就開始會向翻上望啦。保守地或者叫做關鍵嘅上升觀察點嘅話咧，留待翻條 EMA21啦，咁啊11,311點啦，咁就係能夠收翻高企穩晒所有平均線嘅話咧，先至會咧係判定翻個升勢咧係再度來臨嘅。OK， 好啦 ，update 下呢一個嘅 SK 海力士啊，每一日都有跟進一下啦，咁啊叫做
跟進下啦。咁就係嚟緊聽晚咧，咁就係呢一個美國會喺 ADR 上市啦。咁啊見到個價格嚟講嘅話咧，亦仍然都仲係好似啱啱講嘅費城半導體指數差不多啦，堅守緊條 EMA 55嘅。咁啊，琴日係一支十分之弱勢嘅蠟燭啦。咁啊，但係最尾嚟講咧，都能夠係堅守條 EMA 55。今日嚟講嘅話咧，開始叫做開高咗少少啊。咁啊，但係呢個風險向下嘅情況咧係未有取消嘅，即係未除嘅。咁就仍然都仲係收低過兩條嘅短期平均線啦。所以個趨勢仍然向緊下望嘅。動能指標亦都係繼續咁樣向緊下跌啦。雖然話喺個低位嗰度，但係未見到有交叉嘅情況出現嘅。波幅率指標雖然話見到個 K 線落緊嚟啦，咁啊，但係咧都仲未有見到交叉嘅，即係話咧仍然繼續向下跌嘅空間咧，其實係有嘅，仲係可以繼續向下爆發嘅。一旦收低嗰條 EMA 55 200,007萬 won 嘅話咧，將會係 break down 啦，咁就會下試舊底一個底部大概1855000 won 嘅位置啦。要重新回復翻升勢嘅判定嘅話咧，留待翻條 EMA 21 236萬 won 嘅位置啦，能夠收翻高企穩嘅話咧，將會係重新向上望嘅。咁啊，同呢一個半導體指數一樣，同一個期待啦。咁啊，睇下能唔能夠見到價格一直能夠收高條 EMA 55，再加上見到埋個動能指標喺個低位度回升嘅話咧，將會係造就呢一個持續向上升嘅底背離，望下一波大型嘅升勢啦。跟手嚟講嘅話咧，琴日見到半導體成個行業咧有些許嘅回穩咁啊，想同大家 update 下兩隻咧，我有期待現時仲係好期待嘅一隻嘅兩隻嘅美股啦。咁啊，分別係 NVIDIA 啦，同埋陣間講嘅 Avigo，咁兩隻都十分之相似嘅。咁啊，先講 NVIDIA 先啦。咁啊，見到個價格嚟講咧，喺上個禮拜咧，半導體指數不斷咁樣向下跌，或者可能係一啲可能Intel 啊、美光啊、SanDisk 呢啲咧大幅度向下跌嘅情況底下咧，咁其實 NVIDIA 咧唔係跌咗好多嘅啫，一路咧都仲係堅守緊喺個190蚊之上嘅。咁啊，所以嚟講嘅話咧，我唔認為咧佢係一個即係好似即係點樣講咧，唔係跌得好多嘅美股。咁即係點講咧？喺一個整體成個板塊大幅度下跌嘅當中，而呢一隻同埋陣間講嘅 Avigo 相對嚟講企得好穩嘅話咧，咁啊將會咧係一個好嘅表現嚟嘅。咁啊，當佢升翻轉頭嘅時候咧，好可能咧係下一波升勢嘅龍頭啦。咁我自己係咁樣去認為嘅。咁啊，睇個圖表嚟講亦都係相當之吻合啦。咁啊，見到個價格嚟講嘅話咧，琴晚重上翻晒所有嘅平均線啦。咁啊，最頂嗰條 EMA 55就係一個203蚊啦。咁啊，再加上咧曾經差唔多去到條 EMA 200左右咧，係見到有承托而做出咗一個短期嘅 high low 啦。再加上個動能指標喺個低位度徘徊咗好耐，終於見到再度向上升嘅情況出現啦。咁啊，波幅率指標下跌緊嘅，橫盤向上升嘅發展咧係望緊啦。短期嚟講可能會即可能會下試翻一啲短期嘅支撐。咁啊，但係咧，最低咧，我望到落去條 EMA 9大199蚊，又或者係200蚊齊頭呢一個位置，只要繼續收高嘅話咧，我都會仍然保持升勢嘅判定嘅，直到真係收低翻條EMA 9 200蚊齊頭嘅話咧，我先會再度開始向下望啦。目前嚟講，日線圖咧，只要繼續堅守200蚊，甚至乎條 EMA 55 203蚊嘅話咧，我都會繼續望呢一個升勢咧可以持續嘅。再睇埋呢一個嘅週線圖啦，咁啊當然仲有2晚先收市咧，咁值得大家去留意一下嘅。咁啊今日嚟講嘅話咧，204蚊咧，暫時嚟講，咁啊已經升穿咗條 EMA 9 202個半㗎啦。咁啊只要嚟緊呢2晚都仲係收高嗰條 EMA 9嘅話，當然咧週線圖係回復翻晒所有嘅平均線之上，將會判定翻個升勢嘅。咁啊縱使個動能指標落緊嚟，波幅率指標落緊嚟都好啦，咁啊仍然都仲係 project 嘅一個長線少少嘅向下收縮橫盤嘅情況嘅。咁啊但係只要個價格能夠堅守條 EMA 9一直嘅話咧，202蚊嘅話咧，都會保持呢個升勢嘅判定。再加上大家留意一下啦，咁啊近期呢一個位置反彈翻嘅位置咧，剛好係成個呢一個升勢嘅回調線中路至0.68嘅位置，大概192蚊至到200蚊齊頭嘅好位置啦。咁啊繼續喺呢個位置之上彈翻轉頭企穩嘅話咧，將會係下一波週線圖長期少少升勢嘅一個嘅期待啦。最後講埋隻 Avigo 啦，咁啊十分之相似嘅同呢個 NVIDIA，咁就係見到個價格亦都係咧，去到差唔多條 EMA 200嚟講咧，見到有承托又彈翻高。琴日嚟講亦都收翻高晒條 EMA 9同埋 EMA 21，爭條 EMA 55大概390蚊齊頭嘅位置未能夠升穿企穩嘅啫。動能指標亦都剛好啦，喺一個低位嗰度咧開始上緊嚟啦。波幅率指標亦都係上緊嚟嘅，不過 K 線落緊嚟啊嚇。咁啊繼續係向上爆發嘅情況咧係望緊嘅。咁啊只要個價格冇失守條 EMA 9 376蚊嘅話咧，我都會一直保持向上望嘅判定啦，直到真係收低翻嘅話咧，我先會重新向下望嘅。再加上如果見到嚟緊個價格收高埋條 EMA 55 390蚊企穩嘅話咧，更加會判定翻呢一個嘅升勢啦。咁就係睇埋呢一個嘅週線圖啦。
嗱，周線圖嚟講嘅話，同 Nvidia 嘅走勢咧十分之相似嘅，咁就係個動能指標同埋波幅率指標都係落緊嚟啦。咁啊，象徵住咧喺周線圖嚟講嘅話咧，仲有一段長時間嘅橫盤回調嘅情況咧係可以持續嘅。咁啊，但係個價格嚟講咧，琴晚都係已經重上翻條 EMA 9，咁就係藍色線呢一個387.5啦，咁啊如果能夠見到今個禮拜收市係收高過呢一個位置之上嘅話咧，將會十分之好啦，咁就會回復翻周線圖向上升嘅判定嘅，再加上呢一個位置亦都同 Nvidia 啱啱講過回調彈翻轉頭嘅好支撐一樣啦，咁就係0.618至到0.5嘅位置，大概368蚊至392蚊嘅位置啦。如果能夠升高翻呢個位置企穩嘅話咧，將會係持續地周線圖咧望下一波嘅升勢來臨啦。好啦，今日嘅 update 嚟到呢一度，希望大家去到最後撳個 like 同埋訂閱我頻道，多謝晒。